好，歡迎大家收睇今日全民在取經啊，博士你好。係你話，咁啊，繼續都係新年嘅系列啦。我哋上集講咗一啲輕鬆啲嘅話題，就係 AI 造成嘅真正社會問題啦。可能除咗失業之外，仲有啲乜嘢呢？上集就講咗可能係一啲人力斷層，但係你就講我哋接受嘅其實 即係 AI 唔能力一定會多咗。製造失業嘅，唔好咁悲觀。每一次工業革命啲人都驚話真係會製造失業，但係你睇翻歷史咧，其實只有第一次工業革命咧喺英美係令個失業率升咗2%，4%升到6%。第嗯，二次工業革命咧，其實個失業率冇乜點升。第三次咧講緊，譬如話你當互聯網嗰次咧，啲失業率冇乜點升，你就可以 check 翻㗎。即係第一二次你就可能冇數據啦，嗰啲數據我有嘅嚇。但係第三次嗰啲失業率你可以 check 翻，即係大概20幾30年前啫嘛。啲失業率冇乜點特別升，所以其實好多時失業率唔係你想象中，你諗住嗰個狀況，咦有機器咯，可以取代人咯，跟住人唔使做喎，翻屋企瞓覺喎，打得人哋喎，唔係嘅，唔係咁樣。係。但第二樣個問題啦，我哋唔係講一啲失業，但係講緊係一啲可能係一啲中老年嘅人啊，係咪被邊緣化咗呢？係啦，即係好對好多年輕人嚟講，好多嘅甚都唔至係一出嚟就接係喎，觸 都唔 AI。係喎。嗱，你有咗互聯網之後，你有冇發現啲老人家被邊緣化？其實都唔係喎。啲長者其實嗰個喺經濟嗰個參與嘅活躍度其實高咗喎，唔係低咗喎。你而家係你諗下，唔好話全世界啲政要係啲嗰啲老坑做啊，壓住晒啲位，甚至你好多主要嗰啲企業嗰啲高層啊，好多生意人其實都係60、70歲以上，你又唔好咁講喎，係咪？係啊，都係講緊個轉型嘅啫，睇下有冇嗰個嘅能力去轉型。係咯，你轉到型嘅話，你就算幾十歲，其實而家轉型都唔係好難嘅，因為科技嗰個普及就係嗰個意義就係要令到一般人都用到嗰啲嘢啊嘛。咁嗯，你一般人都用到嘅話，咁你就算老人家都好，如果佢本身係有咁嘅能力嘅，其實佢一樣可以用到。反嗯，轉講，如果你後生嘅，你自己轉唔到型嘅，咁咪有啲人又話讀完書跟住好難揾嘢做，啲後生嘅失業率都好高嘅，而家講緊。係。咁呢個即係其實同你自己係咪轉身得快，適應到個環境嘅啲關係。啊，嗯。嗱，咁但係呢一個呢，就係、我覺得其實都係需要諗嘅喎，即係我哋仲係用緊以前工業時代嘅方式去教緊 AI 年代嘅小朋友，大家就會諗喺教育上面，我哋係咪與時並進緊呢？我哋仲係用緊舊嗰套，可能香港特別係啦，填鴨式嘅，都去教緊而家嘅一啲要即係用 AI 咁樣 brainstorm 喺我覺得學校用 AI。教個模式啊，要改㗎啦。即係你一定唔係再粉筆寫，跟住寫完又擦，跟住即係阻時間咯。因為我教過書喎，即係喺個黑板度寫粉筆，其實阻時間。你諗係下，你如果你揾啲 AI 同你做好晒嗰啲 presentation，你逐張 slide show 出嚟快好多。你唔使喺度抄寫，抄寫係阻時間嘅，成堂喺度寫嘢。係咪先？你又抄佢又抄咁樣，其實個個喺度抄得嚟又聽唔到你講乜，即係咁樣學習冇效益啊！我哋細個就係咁樣學㗎。係，唔係咁而家都用多咗好多係 PPT 嘅啲老師都而家多咗，其實但可以再進一步咯。你 PPT 嗰啲 slide 都係啲即係叫做 hardcore 啦，硬逛逛嘅嘢唔喐噶嘛。咁你有啲嘢其實可以比較 interactive 啲。咁同埋有 AI 有個好處就係你攞嚟出貓啊，當然可以好奸狡啦。但係如果你攞嚟學嘢，你有好多唔識，你問佢咧，佢真係可以係咁答到你識為止。咁係，你下下嘢就去問老師嘅，就一個老師唔得閒啦，一班幾廿人咁多班係嘛，個個走去問，唔使放工啦。所以係，有啲嘢自己可以問下，即係當查字典咁查。你係肯去學，你用 AI 學嘢，即係教識啲學生用 AI 學嘢，其實呢個係好重要。即所以係就係、你對老師嗰個負擔嚟講係低好多。但係即係嗱，呢個教學模式嘅變化啫。如果你教學嘅內容咧，我又認為冇乜嘢需要大改變。
係嘛？你要學嘅數學，你要學嗰啲定理都係嗰啲嘢嚟㗎嘛，係嘛？你係要了解世界，你都係要識㗎啦。啊！你要學世個世界點運作，學物理咯，咪都係嗰啲 law 嚟㗎嘛，唔會轉咗㗎，係咪？你要學經濟，經濟點運作，咁你講緊銀紙有通脹㗎啦，你都係學嗰啲嘢㗎啦，一樣嘅啫。個餡就應該一樣嘅啫。啊，嗯。但即係 AI 呢個 tool 識唔識應唔應該喺學生上面出現呢？大家有兩個方向㗎。第一個就係覺得AI tool 好似啱啱博士你講啦，係幫到佢哋學到更加多嘢。要嘅，你要教佢嘅，你冇理由唔俾佢識嘅。即係呢個世界上好多嘢咧，都係兩面刃嚟㗎嘛。即係你可以即係水能載舟，亦能覆舟。咁你唔通話游水會浸死人，咁又唔學游水咩？過馬路需要會俾車死人，唔學過馬路咩？你都要學㗎嘛。即係有好多嘢，即係等於拿住把刀，你可以攞嚟殺人。咁唔通你叫個細路永遠唔好用刀嘅？你唔會呢樣教育。啊，咁但係即係教育嘅作用就係教佢點樣去好好咁用呢樣嘢。如果你攞嚟出貓嘅，攞嚟出蠱惑嘅，咁其實你遲早會有問題嘅。咁呢個教唔係淨係話即係講緊防咁簡單咯。你係真係要話俾你知呢樣嘢，即係都係一樣工具嚟嘅。啊，一樣工具你可以做好多好嘢，都可以做多衰嘢。咁你喺個社會度，你點樣去 position 自己咧？咁呢啲其實都係一路老師要教嘅嘢。係。喂，呢一個我都明白啊，但係咧有一邊其實個聲音係講，我如果咁細個或者喺學生已經依賴 AI，你知啦，你以前我哋學習嘅時候要揾好多嘅資料，真係逐樣逐樣去 search 嗰個尋根究底，同埋嗰個嘅方向嘅話嗱，我係，覺得咁樣 AI 都係好，其實都係好似一個人咁嘅啫。你嗯問佢，佢答你；你問佢，佢答你。嗱，其實你同樣嘅問題，你可以走去問一個人都得㗎。譬如如果個細路佢係懶學嘢嘅，佢一樣可以叫佢功課，喂，揾個高年級嘅同佢做咗佢啦，係咪？佢一樣有啲嘢佢唔識係咁問，佢自己唔思考，佢係咁問。如果你有個人識答佢，一樣可以答佢。即係其實都係同你身邊有個人一樣嘅。咁問題就係話嗰個 AI，即係身邊嘅人咧，可能都會有啲叫做 norm 啦，唔會話你叫佢同你做功課，佢同你做啦，係嘛？即係但係 AI 嚟講咧，係咪你叫佢同佢做功課，佢又會唔做？佢會 say no 嘅，佢又唔會。即係最主要個分別喺呢度啫嘛。啊，咁所以如果你係話，與其唔俾佢用 AI，因為即係你驚佢用 AI 用得過分嘅話咧，你可以限制佢用嗰個量，用嗰個時段。即係我覺得可以咁做，但係你話完全話唔俾嘅話咧，就好難。你話點樣去用 AI 嘅時候，要有一定嘅審查。譬如話你問一啲問題唔準問，問咗唔準答，你個 DeepSeek 咧，即係你問下佢六四係咩嘢唔準答，即係其實你好難去做呢樣嘢，亦都唔可能做呢樣嘢。係啊！即係事實上，你 AI 封一個 AI 封到，第二個封唔到，所有 AI 封晒都好咧，走去互聯網打人問咩一樣問到，係咪？嗯。即係等於大家出嚟一直講要點樣去識得理財，點樣去揾錢，但係其實冇一樣嘢係教你去理財或者揾錢咯，即係喺以前學校嘅時間，永遠都係出到嚟之後。其實咁揾唔揾到錢，理唔理到財都好睇你自己嘅。等於你拿住個 AI，其實如果用得好嘅，你可以學到好多嘢。但係學唔學得好，咁又係你自己嘅事喎。呢個係咪先？個嗯，個都有 AI，而家咪就係你有佢，個個有嘅人有。咁點解有啲人學得好啲，有啲人做得好啲，有啲人做得冇好咧？係咪？同台食飯各自修行啊嘛，即係大家食嗰碟飯，咁大家嘅消化能力都唔同啊嘛，係嘛？所以嗰個教育上面點樣去融入 AI，同埋教啲學生去用 AI，我覺得呢樣嘢係都係要睇下點樣去進步或者點樣去改咯，即係唔我覺得係話學。呢個就係德育咯，變咗係一個道德教育多過一個話即係點樣用 AI 嗯嚇、即係 AI 其實你唔使你教啦，而家啲細路你俾件電子產品佢上手快過你啊！啊，但係即係究竟你用嘅時候，你背後嗰條底線係點嘅？你點樣用佢？你攞嚟做乜啊？咁呢個其實係教做人多過話教 AI 咯。啊，咁教做人呢個就當然就一路都要教啦。你唔可以靠 AI 去教一個細路去做人。嗯。
嗱，咁另一個大家覺得喺社會形成嘅問題就係 AI 越嚟越多啦。咁究竟 AI 嘅錯由邊個負責？喺法律上面係冇呢樣嘢噶嘛？其實佢始終都係工具咯，你唔可以要佢負責嘅，你都係要背後一個肉體之軀去負責嘅。啊，咁你個工具出錯嗰陣時，其實都係用工具嗰個負責啦，係咪啊？嗯，即係譬如殺咗人咁，你唔會帶把刀噶嘛？你攞去法庭用唔到半把刀殺人咩？即係佢當然即係最終有把刀去殺咗個人，但係問題係你用把刀嗰個人去入罪噶嘛？咁所以其實最終你都係要有個人去用嗰個機器嗰個去負責咯。嗱，咁我又俾一個好實際嘅例子啦，例如自動駕駛，自動駕駛嘅車發生事故嘅話，咁個責任喺個車主啊，喺個廠啊，定係個 software 開發嗰個？即係全部都有，全部即係三個都全部要一齊。都有責任，全部都有責任。係。即係你等於有啲兇案咁樣係嘛，出咗事咁連鎖可能幾個人都有份，咁法庭就拗頭啦。究竟其實最終係邊個搞出嚟嘅咧？咁同時間即係譬如舉個例，推推撞，跟住撞咗人跌咗落街咁樣，佢即係咁你究竟係賴邊個咧？咁其實幾個人都有責任。咁但係如果你話 exactly 究竟邊個幾多責任咧？咁你要 case by case 逐個去睇。啊！佢而家當然亦都係有個困難去釐定究竟，譬如話設計個 AI 嗰個有幾多責任，車廠有幾多責任，車主有幾多責任，咁或者乘客有冇責任咧？咁呢個亦都唔知。咁如果慢慢形成到一種社會嘅共識，係啲責任應該點樣分攤嘅？我認為自動駕駛嗰個就推得到嘅。啊！嗯。咁譬如而家咧，咪更加多亦都有講話咩 AI 嘅醫療，或者甚至講話 AI 嘅機械人等等係可以代替到有啲醫療上面嘅作用啊嘛。咁喺醫療事故上面，其實一樣其實都嘅，一樣嘅，即係你變咗，咪大家都要簽咯。咁你任何做手術嘅病人，你要簽張紙嘅。如果出咗事嘅話，你唔可以好過分咁樣去追究個責任噶嘛。即係係如果唔係嘅，你一出事就個人追究責任，咁邊個醫生同你做？個個都醫生唔肯做嘢啦，係嘛？咁你係同樣道理咯，你所有機器都係咁嘛，即係賣機器俾你個公司，佢都有一個有限嘅責任㗎嘛。即係如果你個機器譬如邊一忽有問題嘅，咁係佢嘅責任，但係你唔可以所有責任譬如用得唔好，咁可能你嘅責任唔係佢嘅責任。咁你中間點樣攤分呢個我就真係唔知啦。譬如你而家啲新嗰啲 AI 都係佢有個自動嘅性能，咁佢有個自動嘅性能，當然咧，如果你 AI 即係嗰間公司 claim 佢可以做到某一啲好自動嘅嘢，而結果個自動嗰部分出咗事嘅，咁其實應該係 AI 公司承擔個責任。嗱，你翻返 AI 公司，咁佢裏邊邊一個承擔責任咧？係老細承擔啊，定係設計嗰個？咁其實又要再分。其實慢慢追，慢慢可以查得出嘅。不過件事太新咧，同埋啲嘢變得太快咧，你就好難去話好短時間內立到法去設計到個框架出嚟。嗯就算有都好啦，你好快可能而家個 AI 又唔同嗰個 generation 唔同咗，跟住你又要再改，咁啊唯有一路追住做咯。咁因為啲嘢都落緊地嘅嘛，你好多 AI 嘢都落緊地。咁當然有好多嘢可能個問題都唔係太大嘅，可能出咗事都係可能即係泄露咗啲私隱啊，或者有其他啲濕碎嘅嘢。咁嗰啲無關人命嘅，即係可能個影響冇咁大咯。咁你關乎人命嗰啲就當然就嗰個審慎位就高好多。嗯。咁啊，但係如果其實一日有事喺就係關乎人命呢一啲，咁啊，如果一日個法案或者喺法律上面未界定到，其實大家喺呢一樣嘢個使用或者大家去唔去用呢一樣 AI 嘅嘢，其實都會有阻滯嘅喎，即係成個發展方向。你個責任你覺得？大家會有一個磨合期咯，會有啲意外出現，有啲風險出現咯。即係等於你初初發明咗汽車，咁但係未有交通燈喎，咁你啲人咪成日都有車撞死人㗎嘛，係嘛？其實咁你個責任又點樣咧？係嘛？即係當時都可能未搞掂㗎，車撞車咁樣，咁你去到慢慢形成咗一個道路嘅系統啦。咁都要時間咁嘛，都唔係話即係你梗係有咗汽車，然後先到道路系統咧，咁一路演化咁啲嘢。咁你而家一樣咯，你而家你出現咗一個技術，
但係有冇一個叫做框架點樣管理大家嗰個運用？咁呢個初市場可能會形成一種共識啊，慢慢嗰種共識就變成一個可以寫得進法例嘅一啲嘢，咁然後再改咯。咁但係中間呢度有個空窗期，咁大家可能係有啲嘢會比較亂嚟啲，都唔定嘅啊。係。咁你自己執生咯，唯有。嗯。嗱，咁啊，最後一樣啦，就係大家講話人類個獨特性。咁我哋一直以嚟人就係覺得有創意、有思想，但係我哋而家將呢啲嘢交晒俾 AI 做，即係我哋可能揾佢整圖，我打幾句嘢，佢就已經幫我 design 咗一樣嘢出嚟啦。佢或者可能模仿到某啲藝術家嘅風格，我要做 Disney 嘅 style 又得。咁究竟AI 嘅創作又算唔算係作品咧？大家都係打一句嘢。佢係作品，但係即係如果你人人都創作到嘅嘢，咁就唔係咩創作啦。譬如你而家即係做一啲好 standard 嘅格式嘅 reply 啊，或者有一啲好基本嘅 formatting 嘅嘢，咁你呢啲其實即係即係唔係一種創作嚟咯。即係以上一個年代就覺得係啦，係咪？我刻意咁整一啲嘢出嚟咁樣，但係而家既然係人都做得到嘅，咁你當然你下一代嘅創作就講緊係一啲 AI 都唔係咁容易做到嘅嘢出嚟啊！真係好 specific 嘅嘢，門檻好你高咗。門檻會高咗，即係大家都用 AI 或者大家點樣去用 AI 去做到一個創作出嚟，咁其實個創作位會唔同咗咯。嗯。啊，即係以前嘅創意可能係比較低啲嘅，即係我叫做話整咗幅嘢出嚟，咁就已經係創意。咁而家你整幅嘢出嚟，你即係當然機器可以整得到啦，好快，即係個操作上會快咗好多啦。嗱咁，但係嗰樣嘢背後嘅內容係點樣樣？咁係咪 AI 都好容易俾得到咧？AI 俾到嘅內容會唔會其實都係好叫做好通俗嘅，好一般嘅佢嗰啲內容，你要俾一啲內容係好即係即係獨到嘅咁樣，咁可能個創作可以慢慢去到呢度咯。嗯，或者係完全整一嚿新嘅嘢咯，即係好似啲 IP 啦、Bobo 啊，係咪完全乜都冇嘅，由 empty 到零嘅，真係完由冇到有嗰啲全咯，新。要係，可能連啊普通作首歌都唔得啦。好多謝博士，記得留言俾我哋啦，睇下有啲乜嘢 topic 你都想討論啦，咁就下次可以攞出嚟同阿博士一齊傾啦。嗯。好，我哋下次再見，拜係。拜。